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期視頻。喺香港娛樂行業嘅黃金年代，湧現出好多風格各異嘅藝人，利嘉兒便係其中一位以親切主持風格走進大眾視野嘅代表。佢原名歌莉莉，1974年3月30日出生，憑借自然接地氣嘅台風同多元嘅事業嘗試，喺業務上留低咗獨特嘅印記。相較於同期追求流量同熱度嘅藝人，利嘉兒人生軌跡更顯務實同從容。從 TV 主持到電台 DJ， 從兩段婚姻歷練到高齡產女後嘅低調生活，佢始終喺時代嘅浪潮中掌握自己人生節奏。如今50歲嘅佢褪去咗熒幕嘅光環，喺家庭同自我平衡中揾到咗新嘅人生重心。利嘉兒於1999年以 TV 主持嘅身份踏入行業。彼時嘅香港娛樂行業競爭激烈，新人想要嶄露頭角並非易事，而利嘉兒憑借住清新自然嘅主持風格同紮實嘅語言功底，好快喺眾多新人中脫穎而出。佢唔刻意追求誇張綜藝效果，而係以真誠親切嘅態度同觀眾互動。呢種獨特嘅風格讓佢獲得咗不少節目嘅邀約。2002年到2003年係利嘉兒事業嘅關鍵轉折點，佢主持嘅無線電視資訊節目《笑談普通話》成為咗家喻戶曉嘅經典欄目。該節目以輕鬆幽默嘅方式普及咗普通話嘅知識，貼近大眾生活嘅內容，再加上咗利嘉兒通俗易懂嘅講解，讓佢迅速嘅俾觀眾熟知。憑借住呢檔節目，利嘉兒唔單止收穫咗廣泛嘅知名度，仲獲得咗廣告商嘅青睞，接連拍攝咗多個商業廣告，進一步提升咗自己嘅行業影響力。除咗電視節目，利嘉兒仲跨界涉足電台領域，主持過《相聚鳳凰台》、向左扭、向右扭等電台節目。憑借住靈活嘅應變能力同親和嘅聲音特質，喺電台聽眾中都積累咗不少嘅人氣。喺主持事業穩步發展嘅同時，利嘉兒都開始嘗試演藝領域嘅突破。佢先後參與咗多部電影同電視劇，雖然多為配角，但每一個角色都俾佢演繹得十分到位，展現出佢多元嘅演藝才華。利嘉兒嗜好廣泛，美術、攝影、文學都係佢嘅熱愛，呢啲興趣愛好都滋養咗佢嘅藝術感知力，讓佢喺主持同演藝工作中更具靈氣。相較於事業嘅平穩發展，利嘉兒情感經歷就充滿住起伏同歷練。兩段婚姻讓佢對愛情同生活有咗更深刻嘅認知。佢嘅第一段婚姻係同香港電台高層周國峰，呢段感情始於2004年，由電台同事羅啟新牽線搭橋，兩人初識之後就變互生好感，感情發展迅速，拍拖不足3個月就認定咗彼此係結婚對象，於2005年11月喺太平山嘅山頂餐廳舉行咗盛大嘅婚宴。當時兩個人經常俾媒體拍到牽手逛街甜蜜畫面，成為咗圈內人人羨慕嘅情侶。然而呢段睇似美滿嘅婚姻卻只維持咗短短3年。2008年4月，兩人正式嘅宣布分開。令人意外嘅係，後續曝光消息顯示，兩人當年並冇辦理正式嘅結婚註冊手續，因此都無需進行離婚登記。關於分開嘅原因，外界曾經有諸多嘅猜測，有傳言稱係利嘉兒同奶奶關係不和，導致夫妻感情變淡。但利嘉兒喺接受採訪時澄清，分開同第三者無關，純粹係婚後發現彼此相處不來。佢坦言，以前從來唔相信因了解而分開、性格不合呢類講法，直到親身經歷後，先至深刻體會到其中嘅無奈。仲表示自己心中周國峰係個好老公，事事都為佢着想。周國峰都回應稱，處理家庭關係過程十分嘅辛苦，分開對兩個而言都係一種解脫，但係承認結婚竟然係真心中意對方。儘管分開，兩人依然保持住朋友關係，呢份闊達同坦然，讓外界睇到咗佢哋對過往感情嘅尊重。經歷過第一段感情嘅遺憾後，利嘉兒並冇對愛情失去信心。2010年，佢同圈外男友劉先生再婚。劉先生從事製衣同門鎖生意，性格沉穩踏實，俾咗利嘉兒想要個安穩。婚後，利嘉兒依然兼顧住自己事業，繼續喺電台度擔任主持。直到2014年，佢仲曾復出為電台開播，擔任唱片騎師。2017年又轉型成為關鍵意見領袖，喺不同嘅領域嘗試突破。喺呢段婚姻中，最讓利嘉兒牽掛嘅便係生育問題。由於患有子宮肌瘤，佢嘅懷孕之路異常艱難。喺接受手術治療嘅2年後，佢第一次成功懷孕，卻遺憾嘅喺胚胎2個月左右時停止咗生長。今次經歷讓佢陷入咗深深自責。後面喺西醫嘅開導下，佢逐漸解開心結，明白有啲事並非人力可以控制。
40歲嗰年，李嘉怡深感時間緊迫，決心嘗試試管嬰兒。呢段過程充滿住艱辛同孤獨，佢既要睇中醫又要睇西醫，每日要進行注射治療，佢好少人可以真正理解佢嘅痛苦。但儘管如此，佢同丈夫都冇放棄，直到兩個人決定唔再搶求時，命運卻俾咗佢哋驚喜。44歲嘅李嘉怡自然懷孕啦。由於有過之前嘅遺憾，兩人喺懷孕嘅初期異常謹慎，就至頭3個月都唔敢多討論關於 BB 嘅事情。直到睇到胎兒逐漸嘅成長，四肢開始活動，先真正感受到新生命帶來嘅喜悅。2018年，李嘉怡順利嘅誕下囡囡，高齡產女嘅佢終於實現咗成為母親嘅願望，亦都讓呢段婚姻更加圓滿。隨住囡囡嘅出生，李嘉怡人生重心逐漸從事業轉向家庭。近年嚟，佢逐漸淡出咗大眾視野，減少咗公開活動嘅參與，將更多嘅時間同精力投入對囡囡嘅陪伴同教育中。2024年嘅4月，有媒體曝光咗李嘉怡近照，當時正值佢50歲嘅生日，久未露面嘅佢動力有術，星味絲毫未減。從照片中可以睇出佢狀態十分鬆弛，面色紅潤，笑容溫和，顯然喺低調嘅生活中過得十分嘅愜意。雖然淡出咗熒幕，但李嘉怡並冇完全放棄自己興趣愛好，佢依然保持住對美術攝影嘅熱愛，得閒時候用鏡頭記錄囡囡嘅成長點滴，為創作一啲美術作品。對於囡囡嘅教育，佢秉持住務實低調態度，並冇因為自己曾經係公眾人物就過度嬌慣細路哥，而係注重培養囡囡嘅探索欲同好奇心。從佢偶爾喺社交平台度分享嘅動態嚟睇，佢經常陪伴囡囡去動物園、博物館等地方，讓囡囡喺親近自然同了解文化過程中成長。呢種低調而溫馨嘅親子生活，讓佢收穫咗前所未有嘅幸福。除咗陪伴囡囡，李嘉怡都會同前夫周國峰保持住適當嘅聯繫。隨住周國峰擔任 TVB 歌唱節目《中年好聲音》《中年好聲音2》嘅評判，再次走紅，兩人過往感情都被重新提及。但李嘉怡始終保持住低調，從未借機炒作。佢曾經表示，過去感情已經成為咗歷史，依家彼此都係朋友，更希望專注於當下嘅生活。而對於自己事業，李嘉怡都冇完全擱置，偶然會參加一啲公益活動或者小型嘅行業交流活動，以自己經驗幫助年輕藝人成長，展現出前輩嘅從容同擔當。回顧李嘉怡一生，從熒幕上嘅親切主持到生活中嘅堅韌母親，佢每一步都走得踏實而堅定。事實上，佢唔貪多求全，而係憑借住自己努力喺事業同演藝領域都留低咗亮眼成績。情感上，佢經歷過遺憾同挫折，卻始終保持住對愛情嘅信任，最終喺第2段婚姻中生活咗安穩同幸福。生活中，佢懂得取捨，喺事業巔峰時期選擇回歸家庭，喺陪伴囡囡嘅過程中揾到咗新嘅人生價值。如今嘅李嘉怡雖然唔再頻繁出現喺觀眾視野中，但佢低調而充實嘅生活狀態，卻讓佢成為咗許多人心目中嘅榜樣。佢用自己經歷證明，幸福從來唔係單一個模樣。無論係事業成功定家庭圓滿，只要遵循自己嘅內心，就能活成自己想要嘅樣。今日故事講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